哇！唔好意思啊。哇！好在嗰度頂住咋。哇！個套咁靚嘅，喺邊度嚟㗎？呢個係教總今年新出嘅領洗同埋堅振證書紀念套，專門送俾新教友用嚟保存領洗紙嘅。因為領洗係好重要嘅人生大事嚟㗎，我哋梗係要好好保存呢一張出世紙啦。你睇下呢個封套，設計得幾靚，而且仲好有意思喎。哇！個套咁靚，我都想要翻個啊！哎呀，好可惜啊，就係新教友先有㗎咋。除咗領洗堅振紀念套之外，仲有教友知多啲小冊子，裡面會有關於教會啦、祈禱啦、靈修啦嘅資料，同埋仲有周書基、主教鄭執事嘅勉語，另外仲有一系列嘅禱文同埋單張等等。希望各位新教友會鍾意呢份禮物啦。